哇，個幾鐘喎，蝕謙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唉，遲得嗰一陣啫，唔緊要啦，佢哋平時都係咁啫，1個鐘頭好多啫，唔緊要啦，約9點個12點到唔緊要啦。sorry，遲到。大佬啊，而家幾點啊？唉，sorry 啊，啱又瞓翻着啊。咪就係咯，個幾鐘喎，搞咩啊？唉，算啦，冇嘢啦，唔緊要啦，下次準時翻嚟。多謝啊，堂哥。唉，開始打波，快啲打。Tomorrow. 唉，坐下喎，打機。OK， 打。誒，全部人上晒線喎，史謙仲未打嘅，佢喺邊啊？咦，真嘅喎，唔係真事啊，多打俾佢先。喂？喂，邊個啊？講嘢嘅，繼續瞓啦。咦？cut 我線嘅。嚇？咦，佢次次都係咁嘅，唔同佢做 friend 啊，以後都。2 hours later. 唉，哇，喂，死啦，唔聽電話嘅，唔通佢今次真係嬲大單啊？下次翻嚟出嚟準時啲先。The next day. 唉，今次特登早咗成個鐘度，應該都冇俾佢哋鬧噶啦。今次我哋都係咁準時，唔知喎，史謙今次遲幾耐啊？唔通又係半個鐘起跳Oh my bro！ 你今日咁早到嘅？特登早到啊，費事又俾人鬧啊嘛。唉，不過我上次對你咁好啊，幫你講嘢。唉，咁先係噶嘛，你又唔好遲到啊！唉，吸取咗今呢幾次嘅教訓，我以後都會準時噶啦，唔會阻呢堂我咁遲呢個鐘頭嘅。兄弟抱一下，说说你心里话，说尽这些年你的委屈和沧桑变化。